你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嘅教學影片，就快啲訂閱啦！OK，使用電子產品時要注意什麼事項？使用即係你用電子產品嘅時候，有啲咩要注意呢？要注意什麼事項？你哋睇下有啲咩先。第一，尊重知識產權，尊重知識產權，尊重咧即係 respect。我哋要學下尊重知識產權，了解下知識產權係啲咩嚟嘅。呢度咧有講到嘅喎，這個網站有適用於專題研習的照片和資料，我直接複製放在報告吧。呢個網站，呢個網頁，sorry，這個網頁，即係呢一個 page，有適用於專題研習嘅資料同埋照片，有適用於專題研習的照片和資料，有啲相啊，有啲我有用嘅資料喺度，係 good for 我個 project 嘅喎。咁我直接 copy 喺我自己個 report 嗰度得唔得咧？呢個思月佢咁樣諗，我直接複製放在報告吧。嗱，我哋而家唔知道佢咁樣做係啱唔啱，我哋可以討論一下。呢度寫調查並了解知識產權，說說思月的做法有什麼問題？佢話咧。調查同埋了解下知識產權係啲乜嘢喎？我哋睇下思月而家嘅做法咧，會有啲咩問題？即係咧，原來佢而家做嘅嘢咧係有啲唔啱噶。呢一個網頁佢話咧有啲佢啱用嘅嘢，佢直接 copy 去佢個 report 嗰度。咁其實係得唔得嘅咧？佢咁樣做，你曾有類似的經驗嘛？你有冇試過做嗰啲差唔多嘅嘢咧？我哋一齊同同學分享下。你會建議思月點樣做咧？什麼是共享創意？這個構思有什麼好處？嗯，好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你可以而家停一停，諗下思月做嘅嘢會有啲咩問題咧？如果人們不尊重知識產權，可能會造成什麼後果？如果人們不尊重知識產權，可能會造成什麼後果？如果大家都唔尊重呢一樣嘢嘅話，會有啲咩問題呢？呢度咧有兩個人喺度，有個作家話：我的作品被人隨意抄襲和複製，抄襲、複製，大家都不尊重創作，真令人灰心。作家話咧，佢啲作品咧俾人哋抄咗落嚟啊，直接就 copy 到啦。佢覺得大家都好唔尊重佢創作出嚟嘅嘢，大家唔尊重有人會為咗創作呢一樣嘢，佢哋唔知道創作背後原來花好多時間嘅。作家知道咗有人抄佢啲嘢之後咧，佢其實好灰心啊，所以佢話真令人灰心。灰心即係佢唔開心，灰心即係話唔灰色噶嘛，灰色係一個
形容唔開心嘅顏色，深係佢個代表佢嘅心情啦，所以佢覺得好灰心，即係代表佢有人抄佢啲嘢同埋複製人佢啲嘢之後咧，佢好覺得唔開心喎，佢覺得灰心喎。灰心咧，再講多少少嘅意思咧，係佢會覺得失望啦，會覺得唔想再做更加多嘅創作，佢就會覺得好灰心啊。海關人員呢一度，一個男人係個海關人員，佢就話侵犯知識產權係違法行為，侵犯知識產權是違法行為，可能會被罰款和判監。原來咧，當有人做呢一啲抄襲同埋複製嘅嘢咧，即係侵犯咗知識產權，係一個違法行為嚟噶喎，可能會俾人罰款，即係會俾人罰錢啦，同埋判監。有冇聽過呢一個咧？監即係監禁，俾人判監即係判佢去坐監。如果有人去做一啲侵犯知識產權嘅行為，係違法㗎，違法即係犯法咁解，可能會被罰款啦，同埋判監。違法、罰款、判監。抄襲、複製、創作、創作、灰心。嗯。即係話回答翻呢一個問題先，如果有人唔尊重知識產權嘅話，會有咩後果咧？即係話有咩 consequence？如果唔尊重知識產權，個 consequence 就係可能會俾人罰錢，或者會俾人拉去坐監噶喎，都好嚴重下㗎呢一個行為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啦，提防電腦病毒，提防電腦病毒。C月咧，佢遇到啲咩問題咧？點解會有啲咁樣嘅事情發生？C月遇到什麼問題？為什麼會有這件事情發生？C月遇到什麼問題？為什麼會有這件事情發生？睇下佢做咗啲咩嚟先。C月咧，打開咗呢一個 document，然之後見到有病毒喎，應該係咪啊？電腦病毒係咩嚟嘅咧？病毒呢一啲嘢其實會有啲咩破壞咧？睇下啦喎，電腦病毒會破壞或盜取電腦資料，破壞啦，即係誒整爛一啲嘢，整壞一啲嘢，或者盜取。盜取即係盜咧，呢個字即係偷咁解。盜取電腦資料，即係話會破壞或者盜取，有人偷咗你電腦啲資料，但係資料係屬於你噶嘛？如果有人偷咗嘅話咧，會好唔開心噶喎，或者會有啲機密、有啲秘密喺電腦嗰度俾人哋知道咗。呢啲電腦病毒咧就係用嚟咁嘅作用，去偷你嘅秘密。同埋咧，使電腦無法啟動，佢亦都會，即係電腦病毒亦都會令到你個電腦咧可能會喐唔到，可能會再開唔到添，或者冇得再繼續用。還有，好，還有啲咩咧？你可以細心諗下，有啲咩會發生？電腦病毒是惡意的電腦程式。電腦病毒是惡意的電腦程式，惡意的即係有啲好差嘅 intention，好衰嘅 negative 嘅 intention，惡意嘅
電腦病毒係惡意嘅電腦程式啦，都係一啲 program 嚟㗎啦，會造成啲咩影響咧？咁頭先就答咗啦。電腦病毒4個字，電腦病毒。OK，咁我哋點樣可以避免有電腦病毒嘅影響呢？怎樣避免，即係避開呢一樣嘢，避免電子產品受電腦病毒影響？怎樣避免電子產品受電腦病毒影響？點樣先至可以避開呢一啲電腦病毒呢？第一，收到不明來歷的電郵和檔案，收到來歷不明的電郵和檔案，收到意思不明的訊息，在電子產品安裝，即係話咧，當我哋收到一啲來歷不明，即係唔知喺邊度嚟嘅 emails 或者一啲 documents 嘅話咧，我哋要小心啲。入面咧，可能你一打開咧，就會係有啲電腦嘅病毒噶咯喎。或者咧，如果你收到一啲唔係好明佢講咩嘅信息，即係例如你明明咧就好少去食麥當勞嘅，但係麥當勞突然間 send 個信息俾你，話俾你聽，哦，你撳入嚟呢一度啦，你就可以換一個雞腿包啦。咁就係一個好唔尋常，同埋你唔係好明點解佢會送呢一樣嘢俾你嘅話，又叫你 click 入去一啲嘢咧，你就盡量都唔好 click 入去，或者佢要你回覆嘅話咧，盡量都唔好回覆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容易受到電腦病毒影響㗎啦。或者第三有啲咩？第三嘅意思咧，即係如果你亂咁喺你嘅電子產品上面，喺你嘅電話或者電腦上面安裝一啲嘢嘅話，去裝一啲你唔係好知道係咪 authentic 嘅一啲 app 嘅話咧，咁都會有機會你會唔小心下載咗啲病毒落去你個電腦嗰度㗎喎。OK，好啦，如果冇進步，我哋保證學費全數退還。我哋嘅學生進步率高達97%，喺我哋嘅 KMS 教學系統，除咗幫學生鞏固課文基礎知識，更重要嘅係教授考試重點、技巧、方法同埋必考題目，令你極速進步，考試攞高分。我哋今個月只收8位學生，成功登記參加免費試堂，仲可以額外得到藍牙耳機。快啲按下邊個掣登記報名啦！上堂見。